Hello，歡迎嚟到 Maggie 探訪，係 Maggie 啊！喺珠海呢邊咧，相信塔樓大家睇得比較多啦，板樓有冇興趣想了解下呢？ Maggie 今日嚟到珠海航空新城呢邊嘅粵海實貴府項目，準備帶大家睇翻一套板樓嘅。講到航空新城，大家都知啦，佢係珠海嘅副中心發展嘅，所以咧佢成個區域嘅配套發展到而家咧係相當齊全噶啦，包括咧金灣嘅華發商都啦、市民藝術中心啦、寶龍城等等嘅配套啦，小朋友嘅全齡段嘅書包配套都非常之方便嘅。而且咧今日介紹呢個粵海實貴府項目咧，亦都係喺呢個區域嘅核心地段妥妥嘅 C 位啊！而且依家咧買房咧仲有一個非常之優惠嘅價錢噶，咁去市中心亦都係非常之方便一個項目。咁我哋而家咧先帶大家去睇下呢個板樓嘅戶型設計究竟係點樣先。我哋而家睇嘅係一套90平方嘅3房，咁佢亦都係一套板樓嚟嘅，可以做到南北對流。一入到嚟咧，左手邊就係一個房間啦。咁呢個房間嘅空間其實都 OK 嘅。咁我哋再睇下其他空間先。我哋再往裏走一啲咧，右手邊就係一個餐廳同埋廚房嘅位置咯。咁呢個餐廳嘅空間其實都比較闊落嘅。咁廚房嘅空間係點樣？我哋再睇下啦。呢個空間其實都比較大嘅，亦都會預留咗個雙開門嘅冰箱位置。咁佢呢個客廳咧，亦都係相當闊落嘅。同陽台依家係連埋一齊嘅，陽台都係朝冷個空間咯。因為依家係夜晚啦，燈光有啲反光，所以我哋睇唔清楚外邊嘅景觀嘅。我哋再睇翻佢嘅休息區先。一入到嚟呢，右手邊呢，我哋睇翻呢度呢，係一個洗手間嘅位置，做佢係乾濕分離。呢個洗手間都係比較闊落嘅。咁呢個房間呢，其實都唔錯嘅，睇嘅係小區園林嘅位置空間咯。我哋再睇翻主人房先。主人房做嘅係一個套房設計，有獨立嘅衛生間，呢個空間都唔錯嘅。好啦，呢度已經睇完啦。我哋而家要睇嘅呢個係109平方嘅4房嘅戶型嘅。一入到嚟呢，我哋睇到左手邊就會有一排鞋櫃，而且呢度都會有間房嘅。咁呢個房而家做嘅係書房嘅設計，我哋都係根據自己個人嘅需求去改變呢套房嘅功能性啦。我哋再往裏邊睇下，右手邊呢，呢個空間就係餐廳同埋廚房啦。而且呢個餐廳呢，會有一個獨立嘅一個生活陽台咯，而且呢個陽台睇嘅係園林嘅景觀都非常之唔錯嘅。咁我哋睇翻廚房個空間先。呢個廚房個空間都 OK 嘅，而且咧都會預留雙開門嘅冰箱嘅位置。我哋再睇翻客廳先。呢個客廳係相當闊落㗎，而且咧同陽台係連埋一齊嘅。呢度睇出去嘅視野都 OK 嘅，都比較開闊嘅一個視野。好啦，我哋再睇翻休息區呢邊先。咁呢個板樓設計咧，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。咁呢個戶型都係比較虛缺嘅。我哋睇翻呢個洗手間咧，做嘅係乾濕分離嘅設計。咁旁邊呢個房間咧，其實呢個房間嘅空間都比較大嘅。我睇到呢張床咧都做咗1.5米嘅床。再睇翻呢個房間。呢個房間個成個空間感係非常之唔錯嘅，亦都係放嘅雙人床，包括櫃啊呢啲都已經係配置好嘅。我哋睇翻呢個主人房先。主人房做嘅係套間設計嘅，有獨立嘅洗手間啦。呢個成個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板樓咧唔單止係珠海啊，甚至成個廣東咧都係非常之稀缺嘅一個戶型嚟嘅，佢亦都係非常之受歡迎㗎。咁大家睇完我介紹嘅呢套板樓，有冇興趣先？大家可以喺評論區打出你自己嘅想法，或者喺後台直接